大家好，歡迎收聽黃法靈玄學觀。咁今集咧就同大家講一位藝人。咁啊咧，呢位藝人咧早排咧就喺佢嘅社交媒體咧就 po 咗一張黑白相，應該就喺呢個應該大約一個星期前啦，咁樣就 po 咗一張黑白相出嚟。咁眼有淚光，咁我好奇心驅使下咧，咁我就當時就上去呢個 Google 咧，就順便就睇下佢嗰個出生嘅年月日啦，咁樣，咁啊攞到個出生年月日咧，就得出個八字出嚟咧，當然就冇時柱嘅。咁啊八字咧，佢原來出生於丙辰年啦，己亥月就丙戌日呢個五行嚇。咁啊時柱就相對就冇啦。咁但係咧，從命盤睇到咧，我哋睇到一樣嘢就係咩咧？佢喺個五行嗰方面咧，佢就丙火日元嚟嘅。咁佢丙辰，咁啊天加有兩個丙，咁丙火咧，火啊生土，因為佢係己月出世。咁有地支有辰土戌土啦，咁其實咧就三個土，有兩粒火啦，計埋佢自己嚇，計埋自己嘅丙火嚇。咁一睇咧就包住咗個官煞，簡單啲包住個亥水其實個煞。咁而行緊咧就甲午大運，今年就丙午年。咁我就有一個念頭一諗，咦？呢個水即係個亥水受傷啦，係嘛？火生土，土就克水啊嘛，水就佢嘅煞。咁好簡單，女人通常傷心咧，都係為咩咧？為感情偏向比較多。當然我就唔可以話係絕對啦嚇，但係我用盤去論述咧，佢呢一次呢一次嘅嗰個叫做傷心啦嚇，或者出現咗呢個現象咧，就俾我睇到咧，應該就係同感情有關嘅啦。嗱，因為咧從呢個八字命理咧，一個蛛絲馬跡就係睇得到出嚟嘅。咁我用我解釋一下啦嚇。咁因為佢係屬丙火，咁今年入丙午年，丙咧就係佢比星，而午火咧就係佢嘅劫財嚇。咁行緊劫比運，咁啊劫比咧就相對就克官煞，而劫比身相食又克官煞，而且咧佢係屬於丙戌日，有午火去合佢個夫妻宮，而且咧個午火同個亥水咧就有一個叫做暗合嘅現象。咁即係話咧，有機會一個現象就係話咧，會唔會婚姻咧就由出現有第三者介入，亮起一個紅燈啦所講而且講呢個火嗰個就代表咗咩咧？佢嗰個感情上嘅我哋稱為競爭者啦。咁所以從呢一啲蛛絲馬跡去睇咧，咁會有呢個信息俾我去了解咯。咁你話喂，如果真係唔係感情嘅話，咁唔通為工作咁你為工作會唔會走去鋪一個咁傷心嘅一幅相出嚟咧？咁樣但係如果正常嘅睇法我就認為唔會咁樣嚇，所以通常都係為感情啊、為屋企啊等等呢啲咁嘅問題嘅，尤其是女性添啦，係咪？咁當然啦，我哋從命盤睇咧，就睇到呢一個睇法啦。咁至於你話當事人到底係為咗啲乜嘢事傷心咧，就呢樣嘢就只有佢當時先知啦，係嘛？呢啲佢自己嘅私事，咁亦都當然唔會公開啦，係嘛？咁所以但係點都好啦，即係如果你係為
真係為感情嘅咧，我覺得有時啲嘢咧就隨緣啦，係嘛？緣聚緣散咁啊！如果一段感情真係要嚟嘅，你又擋唔到；要走嘅，你亦都阻止唔到。好似成日有時我哋會接觸到一啲客戶咧，會即係嚟批八字啊、問感情啦。咁通常睇到出現第三者咧，咁其實我會同佢講，我話你翻去聽一首歌咯，咁啊聽下盧巧音嗰首《三國志》啦，咁你個人應該會咩噶啦，會容易放低啲噶啦，因為有時啲嘢你都喺感情上真係控制唔到嘅，但係日子總要過嘅嚇，即係不論點都好，傷心都係一時嘅啫，任何嘢都係講過渡期嘅啫啊！過咗去就冇事嘅啦嚇，最緊要咧自己嗰個保持翻自己嗰個身心啊，嗰個健康啊，樂觀就得噶啦。咁好啦，今日咧就講啊簡小姐呢個命盤咧，就講到呢度為止。如果大家有啲咩睇法嘅，可以不妨留言，記得 like share 同埋撳埋個鐘仔啦。係咁多，拜拜。